嚟紧嘅家国逐个睇，我哋会同大家介绍意大利呢一个民族。咁佢哋除咗有丰富嘅文化艺术历史之外咧，喺西方国家入边亦都系艺术品味嘅表表者嚟嘅噃。嗱，西方今年嘅世界杯咧喺巴西进行啦，咁而意大利呢个国家咧，亦都系仅次于巴西赢过最多次世界杯嘅国家嚟嘅。咁不如我哋今集咧睇下意大利人个球迷，佢哋对世界杯几疯狂，同埋佢哋嘅文化背景系点样啊？大家千祈唔好错过啦！